實率數嘅話，我會整10個、11個數。實率11個，跟住塞兩三個，咁都好多餸喎。塞兩三個涼菜落去，跟住澱粉淨係整2個，跟住一個甜品，呢個整咗半個。我有時都係整8個。你涼菜生好啊，講完之後，涼菜甜品呢啲你可以整定擺喺左腳沙律嗰啲咯。我係唔整沙律呢啲咁樣好食。睇你點整咧。我主要自己教。兩個都冇喎。我自己整泡壓落去喎，又好拉。買啲靚牛腩翻嚟整泡泡。我用魚生整。魚都得，我買啲靚，我試過買啲靚嘅鹿肉翻嚟整泡泡。好假啊！食切要卡卡，個口感似好瘦，三味講就要卡卡，有左腳上，右腳再搭上。似嗰啲煙燻嗰啲有少少似熟成牛肉，但係個口感就係嫩，有少少野味嗰種。咁好似聽落叫幾好食㗎鹿，但係鹿要買得靚，因為鹿嘅基本價要買唔靚嘅就。好似第一件都有㗎喎，係嘛？有。有咗，唔再打落啦。如果唔係，卡巴喬啊、卡車啊，跟住屌個 pasta 出嚟，屌個湯出嚟，我食埋杯屎㗎。跟住燜個牛腩。呢個就係點解要戴頭冠啊？呢個點解要戴個咩？頭帶。意大利啲牛腩好啦，咁因為我咧，我都試過。我之前煮12個人餐咧，直接一煲咖喱搞掂。你知唔知意大利燜牛腩同廣東唔同㗎？一煲搞掂。係啊，我知。唔係認真㗎，你12個人，因為我之前煮12個人餐啊嘛，煮咖喱咧，我以前住嘅時候係5個人，我基本上我平均煮5個人飯計埋自己，咁我反正都係煮我有個大煲㗎嘛。咁嗰次我買咗啲咖喱粉翻嚟，我每次食我起碼食3日，咁我倒不如叫成村人過嚟，一煲咖喱加多幾百位。呢啲同我哋講嘅兩樣嘢嚟㗎喎，你一個係一個咖喱飯，唔係我哋係講緊一個 menu。我都試過一個 menu 嘅，但係一個 menu 搞得耐啊嘛。我由朝早8點鐘，一定搞1日㗎，唔使3日啦，坐底你仲要前期嗰啲做嘢嗰啲。屌我當年整過1次咖喱，跟住我啲細都決定唔整㗎。點解？淨係買香料都撲咗4個月。我唔係買咖喱粉嘅柒頭，我由頭開始炒。我都自己炒㗎，我都自己炒㗎。去旺角街市嗰度咧，有一間嘢係齊晒嗰啲，係啊亞東亞嘢嗰啲。我想揾甜羅勒，香港好撚難揾甜羅勒。京城啊？旺角。青咖喱咯。巴斯利球。你嗰啲重慶大廈會唔會有㗎？有，應該真係有。食開啊嘛。甜羅勒唔係揾唔到，好貴嘅，好難揾到合理嘅。Sweet 巴斯利球啦。算係咁。你講出面有啲青咖喱好甜。我覺啱，落得唔夠香草。係啊。跟住辣嗰啲咯。同埋磨得唔夠耐。就係為咗自己整，就係為咗自己整。唔知發生咩事？我有食過一間泰菜，好搞人哋把劍唔得，成個人起晒咁樣大字型起晒。你會見到有個阿開心啫，喺路邊嗰度咧，攞個石唔好放棄呢啲，好撚香啊嗰陣味。唔係，啱已經打到。唔會咁樣揮刀嘅，向前揮嘅唔係。點解你拍咗落去？點解你擋到？打橫就有㗎啦，點解拍咗落去？應該用副手頂住就。而家 Ivan 開始學埋啲衰嘢。你可以學埋。打唔到人哋把劍嚟，你打錯位啊！自己把劍嘅位又錯，打人哋把劍嘅位都。10秒。咁識打近身，但係大家隻左手都唔係好用。唔識打唔識用。兩個未識。繼續啊！打時啦。係 double。
依係要稱翻嚟嘅啲下，唔係咁。插佢。係冷靜啲先，佢啲唔好同佢傻。哦，點啊？手指有字，點得？得人嗰個叫三。因為佢唔好識揸把刀，呢把刀好蝦人揸。呢把刀借過嚟用都會屌嘅。今日唔算低溫，但係唔係好焗。唔熱啊今日。唔該曬。係。好完啦，揸手。完啦。打邊爐？唔正喎。